我最少10次唔到啦。電啊！我借充電寶俾你充啦，好冇？咁凍仲走落嚟？睇你啫嘛。你幾時搬啊？呢度啊？聽日啊？聽日搬深圳，我幫你搬啊。我幫你搬咯，好嘛？你搬去邊度啊？聽日我又多搬又唔使啊。我幫你搬咯。使啊！我聽日一早啊。幾點啊？9點咯。去邊度啊？唔話俾你聽。你呢啲妖仔唔話俾我聽古話，玩古話啦吓。唔係玩古惑啊，係搬去我個 friend 度啫。女朋友啊？男仔 friend 嚟㗎。我問你一個問題啊，你係咪同性戀啊？我中只係俾你嘅同性戀。你帶嚟好多做咩啊？平平地啊，小姐。你睇下你個款，你睇我唔該，你都冇得翻屋企啦，唔使理我㗎啦，你可以。因為我見到你街坊裝啫。我係咁噶咯，你睇下你啲衫，點解多咁多衫嘅？今日唔着呢件啊，凍撚死啊！咁你住你朋友嗰度，我可唔可以去睇啊？暫時唔好着。一啲係女朋友啦，咁樣話，呃我冇女朋友。佢唔係太中意入嚟應佢屋企。係女仔。男仔。男朋友。嚇？男朋友。女仔，男仔嚟㗎，佢人哋有女㗎，只不過佢係2間房嚟。咁你使唔使俾錢啊？你使唔使俾錢啊？梗係要啦。俾幾錢啊？4000咯。幾錢啊？嗰個8000蚊嚟㗎。你都俾4000蚊啊？梗係要啦。哇！你個款真係咧，可唔可以坐好啲啊？幾核突！你睇你個款咁樣坐住，好似嗰啲行山樓咁啊！我唔該你早啲翻去咁就，聽朝早，我唔該你一陣早啲翻去。好撚凍啊！你唔好叫我早啲翻去啦，我專登嚟睇你㗎，因為你要走啦嘛，我早啲嚟拍你嘛。冇得拍啦，以後你走咗之後啊，我哋去邊度揾你啊？唔識打俾我嘅。你呢啲嘢搬唔搬㗎？搬啊！我有個朋友流浪女啊，佢哋搬嚟呢度住算啦，好啦。搬㗎啦，呢啲。呢啲都搬㗎啦，你點解咁少嘢嘅？係啊，慢慢慢慢買翻㗎啦，買翻啲新嘅啦。你住咗呢度咁耐啦，你感覺到點啊？唉，有地方住都好嘅。咁呢度住好冇啊？你老實講，唔好啊？夜晚好冇瞓啊？瞓唔到。點解啊？驚係咪啊？唔係啊，係啲蚊有時夜晚係俾餵蚊啊！你明唔明？呢度仲有蚊啊？有咯。有冇嗰啲曱甴嗰啲咁啊？我覺得呢度應該有屍乸嘅。冇啊。冇啊？你話你咧住咗幾耐啦？有冇2個月啊？哦。1個月啊？1零月啦。啊，唔係喎，咁啊即係2個月啦，差唔多啦。你話你咧戴住個眼鏡做咩啦？我啲朋友話你咧2隻眼咧好似啲熊貓咁㗎。刀啊！我你睇下你個款，你睇下隻眼，你做咩事隻眼咁黑嘅？你老實講，你做咗啲咩事啊？唔夠瞓啊！你睇你個胡鬚，哎呀，我真係冇嘢講，你俾我睇下，俾我睇下，你睇下你胡鬚都咁長嘅，睇下。係啦，聽日，總之你下次見我咧，唔係咁嘅髮型啊！啱啱先沖完涼咋，今日早咗收工啊！你今日早收工啊？今日忙唔忙啊？今日靜啊，加埋又凍。你老實講，你啲眼黑眼圈係點解㗎？嗰啲黑眼圈啊？我日夜顛倒㗎。你夜晚唔瞓覺㗎？唔瞓。夜晚去網吧㗎？小姐，我都話咗我做酒吧出身嘅。哦。你睇眼都紅晒啦。我慣咗天光先瞓覺啊！由我11歲開始已經。你10幾歲開始啊？17。你話你咁靚仔，唉，冇諗到咧住呢度，真係我冇嘢講喎，真係啊！慣咗，我係比較中意天，總之我係中意天光瞓，我係中意天光瞓覺嗰啲人。因為我係習慣咗天光先瞓。你老實同我講咧，你住呢度咁靚仔咧，有冇女仔流浪女中意你嘅？好似安娜咁靚女嘅女仔有冇？冇啊？點解啊？都冇乜女仔經過。呢度都冇女仔經過㗎。冇啊，好少啊。呢度悶唔悶啊？又收唔到，又唔可以上網。呢度嗰時瞓覺，初落翻嚟嗰時都係成日瞓覺嘅，就喺度。真係瞓覺就冇咗其他嘢啊？冇啊。
同我朋友吹下水嗰啲，一齊嗰啲咁樣有冇啊？有冇吹水啊？都有嘅，不過吹人哋都要瞓啦，總不如總之我都頂早啲瞓好過。你今日諗住幾點鐘瞓啊？今日都冇諗住瞓。你一陣間要去網吧啊？差電啊大佬！我聽日有嘢做啊嘛，都話。你話你自己點解唔翻你自己屋企嘅？唔夠住啊！你咪瞓地下咯，佢哋唔俾你住咩？我細佬一家4個，我媽5個，我個妹6個，加埋我7個人，間屋得個500尺夠住咩？廳咯，瞓廳咯。間屋已經擺好多雜物啊！瞓我係轉個身啊！咁你哋又唔識申請大間啲公屋嘅咩？加你個名落去嘅咩？係啊，我其實講咗唔使加喎，冇加。你以前住邊度啊？蒲巴華、旺角、灣仔咯。哇！你打工10幾年啊，都冇儲到錢㗎，我真係冇嘢講喎對你。聽唔到？我唔知你個錢係點晒㗎啦。喂，我點同你啊，小姐？你係一個男人要冇女朋友？我老豆冇嘢做，我媽冇嘢做，得我一個做。嗰陣時我翻酒吧，我唔識供屋企啊。咁你要俾幾錢家用啊？俾晒㗎啦，我媽爭卡數爭成個百個。咁你做咩？你阿媽阿爸爭卡數啊？賭錢啊？唉，唔講啦，唔講呢啲。唔係賭錢。嗰陣時屋企，嗰陣時我爸撞啱就係身體唔係太好啊。你明唔明？明啊。心臟有事，做唔到嘢啊，咪得我一個做啊！嗰陣時我僆仔。咁你實樓咧？溫書啊！唔怪之得你睇你個頭髮都白啦，你先係42歲啫。我個妹嗰時得幾歲大？佢哋知唔知你係瞓街啊？我梗係唔知啦。仲俾佢哋知啊！都話咗我同我細佬講咗，我做翻好我自己，我先翻屋企。搞掂晒我自，總之我住咗個 friend 度，我半年後我就會走，我自己揾地方住。到時候社工有冇幫你安排地方住啊？咩啊？有冇幫你安排嗰啲宿舍咁啊？聽日咪去咯，我就係。我可唔可以去啊？我可唔可以睇你都唔得啊？唔可以上去，趕咗。點解啊？限定唔可以上去㗎，疫情啊，小姐。哦，明啦。咁我可唔可以去你翻工嘅地方睇你啊？我冇啊，門都係。你呢啲人真係咧唔信任我咯，我去飲杯就嚇。我老細唔中意啊。哦，咁你冇話我係你朋友得㗎咯，我係陌生人咯，好嘛？你當唔識我咁喎，我自己入去咯，我唔同你傾偈咯，唔同你講嘢咯，好嘛？遲啲先啦。你話你咧乜都唔信任我㗎你？唔係唔信任，係點講？你唔想俾我知道咁多係咪啊？你啲秘密嚟㗎係咪啊？都冇乜問題啊！我係只不過係有時我啲 friend 啊落嚟啊，扮唔識我老細都知㗎。哎唷，你老細咁醒目嘅？真係醒啦！你係咪好中意呢份工嘅？咩啊？做咗好耐喎，知唔知？哇！你有冇加你人工啊？加好撚多次啦。你話你而家35000一個月。仲瞓呢度？我阿爺過咗身，我唔識搞我爺喪禮啲嘢。係啊，咁你而家咧，你3萬幾，而家有冇儲得錢㗎？點儲啫？阿爺走咗，我係要搞阿爺嗰啲喪禮。而家日有時收工，我就翻我去阿爺度，我同我啲表弟表妹啦，我阿爺啲孫嗰啲啊，聚埋一齊喺度商量邊個搞邊啲，邊個搞邊。你使得10幾萬啊？你講咧？無地唔使揾啊！仲有咧？出殯嗰啲出殯嗰啲殯儀館嗰啲嘢咧，棺材咧，唔使呢啲唔使錢啊！你話你做咩成日講呢個鼻咧？我容易敏感啊！而家話，同埋天氣而家天氣一轉咗就，我個鼻已經係極度敏感，我裏面已經好辛苦嘅人。你住呢度梗係啦，咁污糟係咪要咁多灰塵係咪啊？你冇睇醫生啊？肺炎啊！鼻竇炎係咩嚟嘅？裡面個鼻膜嚴重發炎啊！呢啲咪叫鼻竇炎咯。尿底咁樣，下次我送個尿底俾你好唔好啊？
到啦，我成日見到呢度俾人。你自己睇下你隻手機，我都唔知點搞，3萬蚊一個月都唔買部好嘅手機。搞晒阿爺啲喪禮啊！大佬，我邊有心情買手機？阿爺走咗之後，搞咗你阿爺個喪禮，搞到你自己瞓街啦，真係啦！你話你好好順啊？想講啊！你咁樣咧，翻工一個月有冇2日休息㗎？一個月2日啫，正常係正常。係4日。一個月係4日休息㗎嘛，一個禮拜休1日啫嘛。我翻2個禮拜先休1日啊！點解你咁可憐㗎你？咩啊？點解你咁可憐嘅？你認為我老細會揾到條走先頂到我個位？一個月我係休1個月休2日。哇！咁翻8個鐘。10個。你咁辛苦，都係自己。以前未疫情嗰陣時候，我係翻6點，收凌晨4點或者5點啊嘛。未有疫情嗰陣時，正常呢啲係正常就翻工時間嚟啊嘛。哦。翻夜晚6點啊嘛。嗯，我幫你介紹個女朋友俾你識好唔好？不需要，多謝。點解啊？你唔想揾個女朋友同你一齊陪你嘅咩？唔想。陪你瞓街都好浪漫㗎啦，係咪啊？我已經唔想揾啦。點解你唔想揾咧？你生得咁靚仔，心都你唔想俾人使錢啫嘛？寧願自己買翻自己中意嘅嘢唔好。揾個女朋友同你一齊使下錢，一齊行下街，不知幾浪漫。唉，唔好搞我一個人悠哉又哉。諗住孤獨一世㗎啦。嚇？揾個伴都好喎。唉，我就見到我啲 friend 啊。結完婚啊，唔夠2年離婚，嗰下我唔驚。可能你唔會啦，可能你唔會話。連你咧嚇？你冇話我自己啦，你冇話我啦。唉，唔好搞我，婚姻我去整。你唔中意 BB 啊？唔係唔中意。有唔係？係咪我哋幫你生？係唔想生。唉，點解啊？唔使養一個小朋友啊，400萬啊，你自己都養唔起自己啦，係咪？而家係咪？寧願有錢啊，我儲我錢去旅行，唔好自己一個人。係。同我去食嘢啦，起身啦。咩啊？同我去食嘢，走。我又食得咁鬼凍。你有咩事打俾我啦，我走啦。喂，快啲搭車啊，12點啦。知啦，你自己小心啲啦，有咩事打俾我。你都係啊。知啦，有心啦，拜拜。嗯。